大家好啊，係之前都預告過咧，會介紹一條點樣可以喺呢啲單板電腦咧用文字界面都出到 graphic 嘅application 嘅。咁今次就係講呢樣嘢啦。咁而家大家見到啦，呢個已經 boot 起咗嘅 Orange Pi 嘅單板電腦啦。咁而家仲係喺嗰個登入界面嘅，即係一般嘅 Linux 都係咁樣噶啦。佢開咗機之後咧，就會係一個登入嘅版面啦。咁如果你唔輸入你嘅 ID 同 password 咧，係咩都做唔到嘅。咁喺呢個時候咧，我依然可以執行 graphic 嘅軟件嘅喎。而家我就係經底層用呢個 Q Course Compile 咧，就嘗試執行一個 Q 嘅 application 啦。係啦，大家見到啦，呢個就係嗰個國際時鐘啦。咁我依然可以執行到 graphic 喎。唔單止咁，我仲可以用個 mouse pointer 咧嚟控制可以同一般嘅 graphic 嘅 application 係一模一樣嘅。係啦，今次就介紹大家點樣去 course compile，講解一下乜嘢叫 EGLFS，即係話喺呢個 terminal 嘅界面咧都可以，文字界面咧都可以進入到 graphic program。咁 EGLFS 係咩嚟嘅咧？EGLFS 咧其實有個長寫嘅，EGL 就一個係 Embedded System Graphic Library。咁咧其實咧我哋而家用緊啲 Android phone 咧就係用呢一種技術，喺一個冇Windows 界面嘅 Linux 系統上面執行 graphic program。咁咩叫 FS 咧？EGLFS 啊嘛，FS 咧就係即係 full screen 咁解。咁其實好多好多embedded system 咧都係用呢一類嘅顯示模式咧嚟顯示好豐富嘅圖像界面嘅。咁有咩特色咧？其實佢係可以直接喺底層 Linux 嗰度執行一啲指令啦，可以行 3D 啦。咁其實最大優點咧就係慳位，即係佢個佔用嘅記憶體嘅嗰個嘅容量咧就會比有 Windows System 係少嘅。咁當然有辣有唔辣啦。佢嘅限制咧就係佢可以 run 嘅 graphic 就唔係好似我哋啲 Windows System 可以開好多個 graphic Windows 嘅。咁佢就係單一嘅啫，所以係 full screen 嘅。咁係咯，即係最普遍使用EGLFS 咧就係 Android 啦。係啦，咁嗰啲 technical 嘅嘢唔長講啦。咁我哋而家我介紹用緊嗰套 Cube 咧，都係可以 support EGLFS 嘅。咁今日就教大家點樣去做啦。首先咧，我哋都用翻Orange Pi 呢一款嘅單板電腦啦，好細塊嘅單板電腦啦。咁啊，價錢又平啦。咁就下咗翻佢官方嘅Linux 嘅 image 先。邊一個咧？呢個一個有4個嘅。咁我哋就上次咧就用咗呢個 both side 嘅 desktop XFEC 啦，即係有 Windows System 嘅。咁今次用過係 server 啦，即係 both side 嘅 server 版啦。咁咧搬起上嚟就係剛才大家見到嗰個界面啦，黑底白字咩都冇嘅。咁我哋就下咗呢個啦，又 download 啦。download 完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寫落張 SD 卡嗰度啦。預備張 SD 卡啦，咁插到卡 slot 嗰度啦，都係照樣用呢個 Banana Etcher 啦 ，select file 係啦，呢個包晒嘅 server 版 ，yes，好，完成之後咧就可以直接插入去個 Orange Pi 嗰度啦，咁就可以着機噶啦，跟住就可以着機噶啦。好啦，boot 起咗機啦。大家留意到啦，boot 起之後咧係自動入咗去
Orange Pi log in 咗嘅情況嘅。咁我哋咧為咗保安嘅緣故咧，我一陣間教大家就disable 咗個自動 log in 嗰個功能。boot 起機之後咧，咁我哋就用翻 Ubuntu 嚟做 setup 咧，會比較方便啲。好，我已經做咗一個教學嘅清單啦，大家可以睇翻去翻 GitHub 嗰度睇一睇嘅。咁其實同上一次裝 Orange Pi 用圖文界面嗰個嘅設定係差唔多嘅，不過有幾點係需要留意嘅。咁首先我哋又為咗方便起見咧，我哋就設定翻個 Orange Pi 係唔使用密碼登入先啦。咁係啦，我哋上次用翻呢部電腦咧登入過之前係行圖文界面嗰個 Orange Pi 嘅 image 噶嘛。咁如果今次登入咧就會有啲古怪，試下咯喎。咁雖然個 IP 一樣，但係咧就會出現一啲情況嘅。係啦，佢就話呢個 host 改變咗喎，即係話個 Orange Pi 嗰邊似乎嗰條 SSH 嘅 key 咧就唔啱。咁咧當然啦，根本係第二個 image 嚟噶嘛。咁每次我哋安裝一個 Orange Pi 嘅 image 咧，佢係會自己 gen 條 key 嘅，所以同上一次安裝嗰條 key 係唔同咗噶啦。於是咧，我哋個 Ubuntu 電腦咧就會提醒我哋咧呢個 SSH 嘅登入咧係另外一部機，擔心我哋咧俾人 hack 咗。咁其實要解決啲問題好容易嘅啫。咁我哋要就 delete 翻我哋自己 Ubuntu 呢條 key 就得噶啦。咁點 delete 咧？其實呢度都有提示啦，就呢個指令。咁我試下咯。我哋就唔係咁樣，我就用副 -r 192.168.1.83。咁啊 delete 晒所有同192.168.1.83嘅 key 都 delete 晒噶啦。好，而家就再次登入 Orange Pi。root 嘅密碼未曾設定嘅，所以我哋都用翻 Orange Pi 嘅 user ID 嚟登入。好啦，要答 yes 啦，因為今次係第一次用 SSH 同 Orange Pi 連接。好啦，咁跟住打翻 Orange Pi 個 password， 亦都係 Orange Pi ORANGEPI。入咗之後咧，我哋首先第一件事咧就設定翻個 root 嘅密碼 sudo su， 轉用 root 嘅身份，要打一次 Orange Pi 嘅密碼 ORANGEPI。好啦，都要提一提大家 Orange Pi 呢個 user ID 咧，就每一個 image 係一個 password 都係 Orange Pi 嘅，即係話咧，而且佢係一個叫 sudo 嘅 user 嚟嘅，佢係可以轉去 root 嘅身份嘅一個 user 嚟嘅。咁所以你哋裝咗呢個 image 之後咧，都要最好快啲改咗 Orange Pi 嗰個 password。咁一陣間教大家點改。而家先設定咗 root password 先，設定 root password 喺 root 嘅身份打 passwd， 咁跟住打翻 root 嘅 password 啦。好啦，而家 root 嘅 password 已經設定完成啦。咁我哋就轉翻去 Orange Pi 嘅身份咧，就打 exit 就得噶啦。好啦，大家見到啦，而家係 Orange Pi 嘅身份嘅。咁要改 password 咧，都係一樣嘅，同頭先個密碼頭先個指令一模一樣嘅。不過而家喺 Orange Pi 嘅身份咧，就打 passwd 咧，就係轉 Orange Pi 嘅身份。咁首先要打翻而家嘅 password ORANGEPI 啦。好啦，改 password， 改我哋喜歡用慣嘅 password 啦。好啦，佢要提醒你咧，個 password 要夠長，同埋夠即係保安嘅因為保安嘅緣故咧，要求你打個長啲嘅 password。好啦，今次符合佢嘅要求咧，就 update 到啦。好啦，咁而家個Orange Pi 個 password 都改咗噶啦。好啦，而家要做嘅嘢咧，就我哋離開埋 Orange Pi， 打 exit 啦。而家去翻 Linux 嗰邊啦。咁去翻 Linux 嗰邊咧，我哋而家就
做一個又係 copy 條 key 過去咧，令到下一次登入 root 嘅時候唔需要打 password 啦。上次教過噶啦，就係打 ssh-copy-id 打翻登入嗰個嘅身份 root 啦 at， 咁就係個 IP。好，而家咧就要打 Orange Pi 嘅 root password。打啱嘅話咧，大家就交換咗啲鎖匙之後咧，下一次登入就唔需要 password 噶啦。而家試下咯，用 root 嘅身份登入，係啦，已經唔再需要問攞 password 啦，咁啊成功咗咯。好，做完呢一步咧，我哋就要 disable 個 auto login 啦，因為大家見到睇 boot up 嗰陣時候咧，嗰、個Orange Pi 嗰邊咧，其實係直接登入咗去呢、個已經登入咗去 Orange Pi 嘅身份噶啦，所以呢個係唔係咁保安嘅話咧，我哋就要改一改啦。好，點樣做咧？就喺翻你個 Ubuntu 電腦度咧，登入咗Orange Pi 啦，跟住咧跟我下邊嘅指示嚟做啦。咁我哋 copy 呢個指令，其實就用 Nano 去改呢一個檔案。好啦，入咗嚟之後咧，就你見到有一啲嘅設定啦。我哋咧就要將呢個 auto login 呢句嘢咧刪咗佢 ，Orange Pi 呢句嘢刪咗佢。刪除咗之後咧，就儲存啦，就 Ctrl X，Yes Enter。咁下一次 boot 機嘅時候咧，就唔會再自動登入噶啦。好，跟住咧，我哋要搞佢嗰個 update server 嗰個改變 update server 啦，因為原本咧 Orange Pi 係用華為就一來有陣時未必登入得到嘅，二來就唔知會唔會暴露咗一啲安全風險啦。咁好啦，就係 copy 頭先呢一條嘅指令啦，做 Nano 嚟改 source list 呢個嘅檔案啦。咁咧入咗嚟之後咧，其實呢一堆嘢我哋可以全部 delete 晒佢都得嘅，或者喺最前頭打個井號，然之後就 copy 我呢度呢個，就將呢一部Orange Pi 咧，我搞錯咗添，唔好意思，應該係 right click place。咁咧就將佢轉翻去原本 Debian 嗰個嘅 server。咁我 place 咗之後咧，我哋又可以 Ctrl X，Yes Enter。另外改變埋 Docker 嗰個嘅 server 啦 ，copy 呢個 place 落去。好啦，一樣啦，喺最頭度打個井號，等部 Orange Pi 咧就唔會走去華為個 server 啦。然後 copy 翻我呢個嘅設定，跟住 place 落去，然後就可以 Ctrl X，Yes Enter。好啦，所有嘅 update server 都改咗啦。而家我哋就做呢度啦，就係做 upgrade 同埋 reboot 啦，一次過做晒佢 Enter。呢個過程會做3-4分鐘嘅。好啦，完成啦，咁咧就亦都已經 reboot 咗啦。係啦，大家留意到啦，今次boot 完機之後咧，個文字界面咧就唔係已經進入登入狀態嘅，係未登入狀態嘅。見到啦，仲要需要輸入呢個 login ID 同埋 password 嘅，咁就會保障一啲啦。咁唔會入咗去 Sudo 嘅身份登入。好，而家我哋就繼續餘下嘅安裝啦。咁喺進行 compile 之前咧，我哋要喺 Orange Pi 嗰邊咧裝一紮嘅 software library 嘅。咁我哋就而家用翻 Ubuntu 嗰邊咧登入翻 Orange Pi 啦。好啦，都係一樣啦。就以下呢一紮嘢全部都要裝嘅。同上一次用圖文界面做 cross compile 有啲唔同，就多咗呢一個部分嘅。就我哋要 support OpenGL 嘅 library。因此咧，我哋要裝多呢一紮嘅 library package 嘅。咁你可以照 copy 呢個貼上去，
咁佢就會照裝晒所有嘅 library 噶啦。好啦，裝好晒，咁以下步驟就好重要嘅，我哋要修理翻嗰啲 symbolic link 嘅，咁我哋 copy 呢一度 place 落嚟，佢就會做晒噶啦。好，做完之後咧，Orange Pi 嗰邊咧可以暫時唔使理佢住啦，我哋處理翻 PC 呢邊有啲嘢都要做嘅。好啦。PC 要做一個嘅可以 compile 嘅環境啦，我哋要裝 GCC 啦。咁呢個咧其實之前如果大家已經做咗嘅話，就唔使再做啦。另外有一啲係 Q library Q 嘅環境之下要裝嘅 library 咧，都呢個應該大家可能上次都裝咗啦。呢啲都裝咗啦，呢啲都裝咗啦。不過咧呢個就未裝嘅。咁我哋呢部Ubuntu 嘅電腦咧，要同Orange Pi 用 OpenGL 嘅界面咧。嚟做 debug 嘅話咧，呢一紮 library 都要裝嘅，所以我哋要 copy 咗呢啲，然之後就裝落去我哋部 PC 嗰邊。好，兩邊都係 OK，咁係啦。而家喺 PC 嗰邊嘅，喺 Ubuntu 嗰邊嘅，我哋就 place 呢條指令落去啦，打翻密碼。咁其實因為我部電腦已經裝咗啦，所以就唔使再裝嘢啦。好啦，做完之後咧，就下一個步驟啦 ，download toolchain。咁如果上次大家有做過 download toolchain，亦都唔使再 download 啦。咁咧就 debug 嗰方面又係一樣啦。上次要做呢啲要安裝呢啲library 嘅。咁因為我呢部電腦係上次已經裝咗試過用圖文界面做 cross compile 嘅，所以呢兩個我都唔執行啦。呢兩份我都唔執行啦。好，跟住咧就係 download， 今次係用 Q5.15.17。上一次圖文界面咧就最新嘅都只不過可以用到 Q 嘅5.12.12啊嘛。咁今次可以用到 Q5.15.17啦，係現有最新嘅版本啦。咁可以係根據呢度去 download 嘅。咁我入嚟啦 ，download 呢個 TLR.xz 呢個嘅 file 咧就方便Linux 去執行嘅，咁我照 download 啦。download 完之後咧就要做呢啲嘢嘅。咁而家有部分可以先做咗先嘅。咁我哋要make 一個 directory 咧，我係方便我哋做嘢嘅時候擺晒喺同一個 folder 入邊啦。咁喺翻 PC 嗰邊啦，應該係話喺 Ubuntu 嗰邊啦。咁我哋就呢個 embed 呢個 directory 咧，其實我哋已經 make 咗噶啦。係啦，我哋有 embed 噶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未嘅呢一個，咁我哋 copy 呢條指令咧就做翻一個 working directory 啦 ，place。好啦，完成咗啦，咁跟住咧就 tools 嗰度咧，因為我哋上次已經做咗啦，所以今次唔做啦。如果未做嘅朋友咧，可以照跟埋以下呢啲指令做晒佢嘅 make 一個 tools 嘅 directory 啦，就跟住將頭先下載咗嘅cross compile 嘅 toolchain 咧就解壓啦，就根據呢一條指令解壓去 tools 嘅個 directory 啦。咁呢個咧，我哋要等到 download 完畢之後咧，就可以解壓呢個 Q 嘅 source code 噶啦。好啦，而家等多一陣先，就快 download 完畢啦。我哋可以先 copy 定佢 ，copy 咗先，擺咗落嚟先。就唔好 enter 住，等佢做完先，下載完成先。好，下載完畢，我就撳 enter。而家就解緊壓，呢個就係我係頭先剛才啱啱新增嘅一個 directory 啦，就係我哋個工作 directory 啦。個 Q 嘅 source code 咧，而家正在解壓中喺呢度。咁等佢做完先，再做下個步驟啦。下一個步驟咧要 hack 個 Q 嘅 source code，因為咧原底 Q 嗰套嘅source code 咧係冇 Orange Pi 用緊嗰一隻 CPU 嘅 QMake 嘅 config 嘅，於是我哋咧就要自己做。好啦，解壓完畢，
咁我哋就 copy 呢個，就先喺 Q 嘅 source code 咧 create 咗一個俾 Orange Pi 嗰粒 CPU 用嘅 QMake 嘅 directory 先。我哋只要 copy 同埋 paste 就得噶啦。好，做完咗啦，跟住咧就製咗一個 QMake 嘅config 嘅 file。咁我哋 copy 呢一個 place 落去。好啦，跟住咧就要將以下呢一堆嘅嘢咧就抄落嚟，擺落去 Nano 嗰個 editor 嗰度。係啦，其實就係呢啲嘢嚟嘅啫。咁唔長講入邊嘅內容啦。咁我哋 Control X 撳 Yes 就 save 咗個 file 啦。仲有另外一個檔案嘅，除咗呢個啱啱做呢個之外咧，就係呢一個啦。我哋就 copy 呢一個啦，又 paste 落去。好啦，又入咗 Nano 去放呢一條曲落去 ，copy， 跟住 paste。好啦，跟住又可以撳 Control X Yes Enter。好啦，兩個做 QMake 嘅檔案已經完成咗啦。而家喺個 Q source code 就已經有頭先嗰個兩個檔案噶啦。於是呢個我哋都要做嘅 copy paste 做完。好啦，下一步咧就係將頭先我哋安裝咗喺 Orange Pi 嘅 library 就同我哋呢部 Ubuntu 電腦咧同步啦，就係 copy 呢一個。除咗同步之外咧，仲會做咗一個 sysroot 嘅 directory 嘅。咁我哋照樣 place 落去就會做晒呢4條嘅指令噶啦。呢個過程又係大約幾分鐘啦。好啦，同步完晒Orange Pi 所有嘅 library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修理嗰啲 symbolic link 啦，就要 copy 呢度啦 ，place 落去 ，enter。好啦 ，make sure 所有 symbolic link 已經修理好啦。咁咧，我哋可以進行 Q 嘅 compile 噶啦 ，Q framework。好啦，我哋唔好一次過做晒啦，我哋逐步咁做啊。copy 呢個指令啦 ，place 落去，好啦，就 make 咗個 directory 先。係已經 make 咗啦。而家咧，我哋就copy 呢個嘅 config Q framework 嘅 config 嘅指令啦。好啦，就試下睇下得唔得咯。好啦 ，config 完之後咧，見到呢兩句咧，我哋就知道build 嗰度應該可以做得到啦。咁但係我哋要 check 一啲嘢，好重要嘅，就係睇下個 OpenGL 嗰度係咪可以真係直接驅動得到先。要 check 幾條嘅output 係啦 ，EGLFS 啦 ，OpenGL 嘅 full screen 啦，係 support 係 yes 嘅。咁咧最重要就有呢一句。如果呢一句唔係 yes 嘅話咧，做完出嚟係唔 work 嘅。係啦，最重要呢一句就 EGL device 係 yes 嘅。好啦，咁好大機會咧 compile 完之後就可以執行 cross compile 噶啦。咁我哋就又係好似上次咁啦，咁照打 make， 視乎你部機有幾多 processor，-J 之後就睇下幾多 processor 啦。咁我部機有16個嘅，於是就做啦。呢個過程就快嘅就20分鐘到啦，耐嘅話可以幾日㗎。好，終於都完成咗啦，用咗大約係19分鐘。好，去到呢個地步咧，我哋就要 make install 啦，照打啦。做完 make install 咧，我哋會多咗一個叫做 QT5嘅 folder 啦。好，做完咁咧，最後就將呢啲嘅 Q framework 咧複製翻去個 Orange Pi 嗰度。好，做完我哋可以試下執行呢個 cross compile 噶啦。好啦，我哋又試下用翻先前嗰個 project 先。好，我哋開一個 project 啦，去
Q 嗰度啦，examples、demos，開翻個國際時鐘啦。好啦，要提一提咧，因為我哋呢套嘅course compile 嘅 debugger 咧，就唔能夠兼容最新嘅 Q Creator 嘅，所以先前嗰條片都介紹過啦。我哋用緊嘅 Q Creator 咧就係10.0.2嚟嘅，最新一套呢個17嚟嘅。好，咁啊要 set 個嗰個 compile 嘅環境啦，即係 set 個 kit 啦 ，edit preference。好，因為我哋上次已經 set up 咗呢一個 Orange Pi 呢個嘅device 㗎啦，咁唔再長講啦，可以睇翻之前呢條片 set device 嘅 kit 嗰度咧，我哋就 set 佢一個新嘅 kit 同埋新嘅 Q version。首先 set 咗 Q version 先啦，咁呢個就係舊嗰個嚟嘅。我哋要 set 一個新嘅咧，就係今次咧就係 course compile 係用 OpenGL 嘅。咁我哋去翻 embed 啦，去翻我哋今次用呢個嘅 working directory 啦，去翻 Q5 開 bin 開呢個 QMake。佢其實已經認得到咧係5.15.17嚟㗎啦。咁為咗已知識別咧，我哋打翻個名俾佢啦 ，Orange Pi 啦 ，0 啦 ，2W 啦，咁係 EGLFS 嚟嘅。咁咧就會方便啲啦，知道係 OpenGL Full Screen 啦。咁就 apply 啦。compiler 就唔使嘅，因為都係用翻相同嘅 compiler 個 course compile toolchain 啦。debugger 都係一樣，用翻相同嘅 debugger。咁 kit 咧，我哋就開過一個新嘅啦。咁其實係可以照打翻 Orange Pi 0 2W， 今次係 EGLFS。好，device 咧都係一個 remote Linux 嚟嘅，咁都係相同嗰一隻remote Linux 嘅硬件啦。咁咧 compile build device 都係呢一部電腦啦，於是係 PC 啦。compiler assist root 就係今次要 set 翻喺呢一個我哋啱啱個 working directory 入邊嗰個 assist root 啦。咁呢個先至係行EGLFS 嘅制式嘅。好啦 ，set 翻啱啦。咁 compiler 都係64bit 嘅 ARM 嘅 compiler 啦。咁 debugger 都係啦，64bit 嘅 debugger 啦。Q version 咧就啱啱我哋 set 到個啦，就係行 EGLFS 嘅。好啦，做完啦，咁就試下睇下有冇問題咯。我哋個 kit 嗰度咧，依家就唔啱嘅。我哋撳 project 係呢個，好啦，咁咧就可以係啦。而家行緊呢個啦，我哋試下 run 下咯。好啦，出到個國際時鐘啦，即係證明我哋呢度 Q framework 係 work 嘅。咁我哋睇一睇啲嘢先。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嗰個畫面咧係冇 mouse pointer 嘅，冇 mouse pointer。當我移動個 mouse 嘅時候咧，大家見到喺嗰個 Q Creator 嗰度咧，會出咗一句咁樣嘅嘢，叫 Fail to move cursor on screen HDMI 1-14。好啦，呢句嘢咧，我哋要解決嘅。如果唔係咧，我哋就算嗰套 Q framework work 都好咧，用唔到 mouse pointer，咁我哋都係爭咁啲嘢喎，唔 work 嘅喎。OK，我哋 stop 佢先啦。好啦，要解決呢個問題咧，就有個方法嘅。咁喺我嘅教學裏邊都提咗噶啦。咁咧，我哋要去翻Orange Pi 嗰邊，Orange Pi 嗰邊做一個檔案，就我哋話翻俾個 Orange Pi 聽，而家係行 KMS 嘅。好，我哋要 create 一個咁樣嘅檔案。咁我哋可以打跟住呢度做啦 ，nano。咁我哋已經係 root 嘅打除啦，咁其實可以呢句唔使打嘅，不過照打埋都冇問題嘅。KMS.COMF enter， 跟住又入咗 nano 嗰個嘅text editor 入邊啦。咁我哋就 copy 呢一堆嘢，
貼上去。咁睇一睇啦。咁呢個 mode 呢度咧，而家係1920乘1080咁，當然係你個 screen 嘅 resolution 嚟㗎啦。如果你話我用緊嗰隻嘅 mon 咧，唔係咁高解像嘅，就改翻啱你自己個 mon 個解像度。咁咧，咁而家我呢個係1920乘1080嘅，於是我就 OK 冇問題咧，我就可以撳 Ctrl X Yes Enter， 未做完嘅。咁跟住咧，仲要做一啲嘢咧，就係可以兩個方法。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你喺呢個 Orange Pi 嗰度咧，直接改嗰個 rc.local 加翻呢一句嘢落去。咁咧呢一個改完呢個咧就未係可以即刻執行嘅，要 reboot 嘅。咁如果你係嗰個 application 將來係獨立運作嘅話咧，就需要加呢一句，因為咧你 boot 完機之後咧，佢要通知個 Orange Pi 咧要有呢個設定嘅。如果我哋淨係 debug 嘅話咧，可以跟下邊呢一個嚟做嘅，就喺翻我哋嗰個 Q Creator 嗰度咧 ，project 呢度咧就做少嘢啦，就係 run， 跟住 environment 嗰度咧，喺個 run 嘅 environment 嗰度咧就做一啲嘢啦，就 patch edit， 咁就加翻呢一句落去 place 啦，咁 OK， 咁你要多咗行噶啦。咁而家 run 咧就 work 噶啦 ，OK 噶，大家睇住咯。好啦，而家執行緊啦，大家見到熒幕嗰度啦 ，mouse cursor 出咗嚟啦，可以移動啦，而且喺debugger 嗰邊咧就冇頭先嗰啲呢一啲嘅警告嘅字句啦，咁就正常翻啦，係啦 ，OK，咁我而家 stop 咗佢啦。好啊，今日嘅教學就到此為止啦，咁啊完成晒啦。